哦，呢度就係南山區嘅海上世界。嗯，海上世界站啊，坐地鐵都嚟到呢度嘅。嗯，對面咧有喜茶啦，百合里有間叫林鮮記嘅雞煲幾好食嘅都，木屋燒烤啦，好多食嘅嘢都有嘅。Starbucks。嗯。嗯。外國人都有。喺度嘆咖啡，外國人都識嚟嘅。嗯。前面有架大船，一係上去睇下先。明華輪登船免費開放，上架船度睇睇。哇！你好，两位，来咱们这里这个东西，我们冰淋可以免费试吃。雪糕。对，来来来，试一试，试一试。哦，免费品尝的。謝謝。哦，免費雪糕，有啲小店。好似上咗賭船咁喎，肖像館。似賭船咁嘅 feel，你有冇上過啊？出公海之前上過一次，真係出公海博書上賭船，去嗰次唔使錢嘅，朋友帶上。有間南洋長灘啊，食嘢嘅，啲泰國嘢係咪？薏米水8蚊杯。
再睇下架船。好，呢度有個望翻落去喺架船入邊，上去，有冇離心力啊？真係你冇畏高。好，頭先就喺嗰邊行過嚟，睇下個景。再上，睇下呢入邊先啊！船去個船頭睇下，有啲人打卡啊！咁啊，香港富豪雪糕都走嚟呢度買雪糕，豪華郵輪。哇！呢座嘢，哇！有個大水池喎。呢個景，哇！呢度啲環境真係唔錯。再上去，西餐廳、酒吧。再探索下啦，前面。好啦，去唔到船尾㗎。上次那个什么那个锦绣中华年底啊。好。我记得3次。锦绣中华要60岁以上。那个我带去了3次。仲有冇嘢睇啊？用中間帶嘛，就到後來哦。衰。餐廳。嗰邊上唔到去啦。到那裡面幫拍照。OK。你們兩個是會內好。好，就差唔多睇晒啦呢度。好啦，架船就大概係咁嘅樣。行完架船，咁就落返嚟地面呢度
嘆翻杯阿摩手作嘅青芒與黃芒。呢杯嘢真係正啊！呢度試過幾間，最正都係海上世界呢一間嘅，呢度必試嘅。26蚊杯，好多果肉，芒果肉。